喂，hi，好耐冇見。咁我今日講呢一題咧，就唔係我啲學生問我，佢啊對咗份卷俾我，佢問另外一題嘅。咁但係成份卷車過嚟，我見到呢題應該有講嘅價值喎。咁我問咗佢，佢係識嘅。咁佢識啫，我唔知你識唔識啊嘛。講埋啦，嚟啦。頂，做乜鬼嘅？唔知呢個係啦，又係面積比啊！你見到有面積比，我哋講好多次啊，係咯，因為好多人問咗好多次啊嘛。咁面積比嚟講咧，呢一題係有少少分別嘅。未睇嘅朋友可以自己睇下題目。咁唔想睇嘅，我解埋你聽一樣嘅啫。平行四邊形啦、相交啦，跟住平時好興俾比例你噶嘛。係啦，今日咧佢有俾比例，不過咧佢係俾個面積比例你。平時最興係俾邊長比例，跟住俾其中一個面積，求另一個面積係咪？咁今日咧就俾兩個面積你。問翻你 boy E 呢條啦，對阿 EC 呢兩條嘅長度比。咁如果你係一路跟開我嘅，或者你淨係睇個 YouTube，你學咗兩對法，即係 LD 法啦。你用 LD 法用得熟嘅説話，你不難發現其實呢題咧同我2023年嗰個大同小異嘅，都係咁做嘅啫。咁但係有啲朋友仔可能喂唔係喎，轉少少我又唔識個淆底嘅嘞噃嘅説話咧。咁呢個係一個幾好機會啊，去重新 pick up 翻最後呢個技術啦。好嚟噶啦。話說今日你要揾嘅呢兩個比例冇噶嘛？第一件事一定係叻噶啦，毫無疑問。但千祈唔好啊，我講 no 啊，唔好叻佢做 A 同 B。原因好簡單，因為咁做嘅説話，你會有兩個 unknown 嘅處理。你係叻都叻，一個係一，一個係 B 或者 A 嘅是但啦。咁可以嘅。不過咁樣嘅説話咧，你上面平四邊形啦，上面就會一加 B 咁長。於是乎咁又係啦，玩 LD 法。玩邊長比面積比都係 similar triangle， 就會導致咧你啲邊長會係一加 B 對 B， 一加 B 對 B， 就唔係唔得，不過唔係好靚咯。你應該同意嘅。咁唔好咁叻，咁點叻啊？係啦，我就建議咧唔好用一比 B。OK， 你上面咧成條叫 boy， 或者成條叫一都得。咁點做到咧？費事煩啦。我今日即係呢條成條叫做一啊。咁你冇嚟上面一下面一噶嘛？咁你要計嘅咧呢段我 keep 翻做 boy 得嘅咩？得嘅咩？得，你知接受到 boy 呢位一減 boy 咪得咯。咁頭先紅筆嗰啲我就話俾你知咁樣寫係唔好嘅，所以寫入去啫。考嗰陣時直接就唔寫噶啦。考嗰陣時直接咧你叻嘢係要叻邊噶？一定叻邊噶啦，就淨係叻啱啱紫色筆寫嗰啲嘅啫。就上邊呢條成條一咁長，下面咧一邊就 boy， 一邊係減 boy。咁你最後都係計一個人窿啫嘛。好啦，然之後。舊調重彈啦，例牌噶啦 ，similar triangle 最常見嘅八字形啦，對應嘅邊長全部比例上會係一比 boy 同一比 boy，get 唔 get 嘅説話咁，今日我就係想用呢兩個面積去倒推翻個邊長比出嚟，其實都係咁寫嘅啫。一邊會係145啦，面積除另一邊嘅100。咁隔離就係呢條友對應嘅面積比嘅計法啦。咁呢條友點計啊？呢條友咪一加 boy 咁長，一減 boy 加 boy 咪只係一咁長咯。呢個大三角就減走下面呢一塊。喂，咪先呢塊嘢幾大啊？呢塊幾大未知喎。咁其實咧有個寫法嘅，你可以選擇咁做，但唔怕同你講，今日我寫完最後都 cancel out 噶啦，所以唔寫分別不大嘅。不過你可以選擇咁做啊，就let 呢個做 x 咁大先。喂，多個銀窿喎，唔使理佢嘅，其實你最後會 cancel out 嘅。咁我 for the sake of 呢個 demo 咯，我照寫啦。你就當咧，我而家首先其實唔係計緊145對100，我先研究咗145同 x 的關係先。咁145同 x 咧呢兩條友啊，就擺到明係一個大三角減嘅三角噶啦，呢毫無疑問噶啦。如果你呢 part 唔知乜，追翻我之前嘅都係講 LD 法嘅 YouTube， 都唔知就再問我啦。係啦。呢嚿肯定一比波咁長啦，即係一加波咁長啦。咁下面嗰條頭先寫話一咁長嚟嘅。OK，咁叫大三角啊嘛，減翻塊細三角就好 firm 啊，即係減咗波乘波啦。可唔可以？可以嘅説話，咁 x 咧 ，x 就肯定係波乘波本人啦，毫無疑問嘅呢個就。咁啊寫波二線，波乘波冇所謂嘅。咁樣叫乜嘢？咁樣叫做145除 x 嘅比例，得唔得？喂，大佬，我而家唔係揾 x 喎 ，x 唔知幾多喎，我唔使知啊，因為下一步咧我就會做 x 就除翻個100，x 除100，即係呢隻 triangle 同呢隻 triangle 有冇兩對啊？
你心諗，使鬼兩對啊，普通嗰啲同高3個人都掂啦，就係咁樣咯，非常之簡單 ，it's that simple。咁所以今日呢條友咧 X 除100就直接你話 boy 除1又得，或者我照舊兩對法 boy 對 boy 1都得，冇所謂，你喜歡咯，揀個啲時框嘅寫法就得噶啦，啲引號到時考試絕對唔使寫落去啊。要寫咁耐我做完啦，咁梗係啦，我講啊，梗係耐啦，我做使鬼咁耐咩？做完噶啦，一步寫完噶啦，可以做嘅說話。好啦，講翻呢題啦，咁所以都係解釋咗點解我個學生唔係問我呢題咯，因為佢都咁做啊嘛。boy 乘 boy，咁我下面呢個咧就係 boy 乘1 ，OK， 你就會明白點解我話唔使去刻意計 x， 因為冇錯 x 喺度咧，bye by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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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bye， 唔見晒，明？咁我稍為化個靚簡啫，其實呢個化簡我唔做都得嘅，考試唔使撳，即係考試唔使寫埋出嚟嘅，考試下一步就心算又好，撳機又好唔計，我寫埋俾你睇嘅啫。上面145，下面100，右邊就1加 boy 乘1，咁當然即係1加 boy 啦，減隻 boy square。咁下面咧約晒啦，得翻隻 boy 啫，明唔明到？咁你而家要揾啊嘛，你揾阿 boy E 到 EC 啊嘛，boy E 就咁多，EC 咁多嘛，揾完隻 boy 你咪做完咯。OK， 咁要 solve 嘅當然交叉相乘咧，好易搞嘅啫。咁啊 ，Q 你哋應該係心算到㗎，但係你知啊，我呢啲時日無多啊，係腦退化啦已經，退化晒㗎啦，唔識做㗎啦已經，唔用 program 啊，費事你話我用 program 屈你嘅，呢嚿其實我撳埋啦，冇煩，攞翻部 program 機出嚟先，我呢個 setting 有冇 Q 用咧？有嘅，可以掂啦。咁而家我做嘅動作咧，其實係有啲多餘嘅。即係正常人類應該係自己做得掂嘅，就係交叉相乘跟住梳埋落去。啲 cam 位唔好啱散。講咩啊？係啦，我而家做啲咩？就係左手邊係145隻 boy， 減翻100乘翻1加 boy 減 boy square。我連爆開都懶啊，咁我條 program 幫我做晒啦。咁呢個冇份冇啦，今日交叉相乘咗之後啲係數冇份冇噶嘛，1咯。於是乎就梳埋俾你噶。咁呢條數其實好 Q 簡單嘅，就唔使自己梳。係咯，冇嘢。咁但係是但啦，唔好煩啦。反正最後答案咧，你都搞掂噶啦，係咯，可以係-5 over 4負數嚟嘅，你知收皮嘅啦，即係 mini reject 嘅啦。另外一個0.8 4 over 5，咁你正常如果係考緊試嘅説話，你應該 fit 過我呢啲自己解快啲嘅。所以今日最後答案咧 ，boy E 對 EC 啊嘛，唔好撳錯機喎，呢個真係 boy 嚟咁啱，就真係括弧咧1減 boy 呢個長度咯。除翻阿 EC 即係 boy 咁長啦。咁如果當初叻嘅嘢同我唔一樣，即係可能你就叻呢個係 boy， 呢個係1，咁你計個 boy 字會唔同啦，但係最後呢個 ratio 都係一樣嘅，冇錯，搞掂。0.25即係1 over 4收工，可以嘅説話呢題個分享做到此為止。咁但係佢 send 份卷俾我啦，呢份卷另外有題數我都覺得幾值得參考嘅，就唔難噶啦。不過近期少考，咁我可能下條片會拍埋。係咁先啦，喂，加油咯，拜拜，加油。